Yo， 今朝播只播只机，今日玩新game，系叫做《Subnautica》。咁而呢只 game 咧，最近正式开始发售，以前咧听讲咧就系一直喺 develop 期间啦吓，即系好似开发中嘅游戏咁，不断嘅更新，不断有新嘢咁样，而而家终于正式开始啦。咁我就完全冇玩过嘅。咁听讲呢只 game 咧系只单机 game， 但系单机之余咧，只 game 系一个好丰富、包含住外星生物嘅海洋世界。开始游戏叫深海迷航系嘛，咁啊玩住生存模式先啦，应该最基本啲系咪？有 intro 噶、哦，我一开头睇嚟，我哋紧急中倒数发射，我哋飞咗去边啊？睇嚟我哋系咪升空紧啊？睇嚟啱啱我哋逃脱咗一个爆炸嘅危机，而家开始。抖动紧啊！呢只飞船，好恐怖啊！哎呀，嗰块板黑落我个头度，跟住晕咗。醒翻嘅时候已经着晒火，哇惨啦！会唔会死啊？我哋喂救命，好惊！喂喂，冇事出嚟。Oh my god！ 咁我哋点做啊？而家啊，拎个灭火器，点样用啊？咁幼稚用 ，OK。我啲音乐好正喎、啊，成件事好 rock and roll 啊！揿 F 8睇报告，启动应急模式。我啱啱脑震荡系咪？轻微脑震荡。一掣二掣 ，OK， 有一二三四五嘅快捷键嘅。咁左下角键咧，我嘅血啦，应该饱食度啦，同埋水源，跟住仲有氧气添。即系哇、哦，完全系外太空生存所要嘅嘢喎！爬上去先，而家究竟去咗边度呢？咦，嗰只咩嚟噶？哇，究竟去咗边度啊？侦察唔到人类生命嘅迹象，呢度唔系地球喎、啊，但系睇嚟系一个星球，充满海洋嘅星球，而我啱啱就坠落咗喺呢一度。咁但系我应该点咧？应该落水嚟噶。落水得唔得啊？先落水先。诶，一落水就会潜水啊！一个人啊，哎呀，玩浮潜啊，喺外星玩浮潜呢啲咩嚟噶？酸性蘑菇汁得噶、哦，宝石珊瑚。啊，我嘅氧气有限。我睇嚟喺，哇，好鬼死真实我都。嗰啲水嘅画面啊 ，OK， 呢啲鱼咧可以捉噶、哦，诶，可以捉嘅飞镖鱼啊，捉佢先。发现新嘅生命，首先一样嘢要解决嘅就系我点样生存呢？首先要嘢食啦，系咪？喂，氧气唔够，氧气唔够，上翻上面，氧气，去 oxygen。呢一条鱼，呢条系咪又系嗰啲咩飞镖鱼啊？喂，我要攞，喂，唔好走啊！咦？诶，呢啲系咩嘢噶？好特别、哦，掂唔掂得噶 ？Hello， 好似啲鱿鱼。定系似啲八爪鱼，未知生物嘅蛋，石英，诶、欸，有用喎、啊，攞咗佢先。呢条咧系咪啲魔鬼鱼之类嘅嘢？哇，好过瘾啊！成个世界，再搵多啲嘢先。诶、欸，啱啱个飞镖鱼可以用噶、啊，吓、啊，执完条鱼可以用呢啲咧海葵，哎呀，海葵种子啊，睇嚟我满咗啦，敲碎佢。啊 ，copper 系铜啊！哇，呢度都有啲地球上有嘅嗰啲物资嘅、哦，我游翻去先。但我点样去维修呢？用焊接器啊！工作台唔该，生存，我可以煮嘢食嘅，暂时可以整啊飞镖鱼可以烤嘅咪？诶，整条飞镖鱼我叹唔该。哦，食得啦，食得啦。腌制嘅飞镖鱼哦，再加啲盐可以腌佢，跟住咧做啲咩啊？润滑剂哦，啲海葵种子可以用嚟做润滑剂嘅，估唔到喺外星都可以整到润滑剂啊！我好过瘾咯，呢部机我都想要一部，淘宝有冇？整玻璃都得喎，喂，玻璃啲石英可以变玻璃 ，OK？ 电子咧，电子可以整电池，电池酸性蘑菇加铜石就可以整电池啊！喂，唔错喎，我觉得呢个太空船先系最屈机嘅嘢，要生存唔难，首先有太空船、手电筒，诶、欸，
都可以整喎，仲有生存匕首，咁我睇下身上有啲乜嘢。睇嚟佢有好多嘢係可以教我哋嘅蓝图，即係我哋就係靠呢啲蓝图去整唔同嘅一啲生存或者係用品啊。物品难就係我執嘅所有嘢啊，满晒我知道。而家食得啦，食咗佢变咗53啊。有冇啲地方可以摆埋呢啲嘢啊？工作台用焊接器啊，喺度啊，储存柜啊。啊哈啊哈 ，OK， 储存柜就可以将我啲所有唔要嘅嘢掉入去啦。未知生物蛋，仲呢啲唔理佢啦，系嘛？暂时塞晒啲酸性蘑菇入去先。而家首要条件，我哋要生存就要整翻好呢只太空船。我哋而家系靠太阳能电池嘅，即系吓呢只机会唔会有夜晚噶？哇，咁仲惊？如果冇估错，我哋而家就要整呢个焊接器啦。工具啊，工具难啊，系啦，焊接器 OK， 揾到啦。好，而家出去揾啦，我哋要。如果冇估咗，只 game 真系完全系真系生存模糊，乜都要靠。哇，我上翻嚟已经变咗夜晚。呢支系咪照明棒啊？定系呢支系啲咩嚟噶？吓，咩嚟噶呢支？哦，算系啲照明棒啦吓。哇，但系夜晚好似好恐怖咁样。哎，有太掂。哇！我夜晚真系好唔同喎，呢个地方。哇，唔够氧，唔够氧，好鬼搞笑喎！咩嚟嘅呢个系？面对啲外星生物，我毫不畏惧。咖喱鱼，即系点啊？条鱼可以整咖喱？哇哇哇！咩嚟噶？咩嚟噶？呢啲系咩嚟？爱心鱼啊！啊 ，Pokemon 嗰啲啊，泡泡鱼，佢好似会喷啲黄色嘢出嚟噶，会唔会扣血嘅咧？咩嚟噶呢啲黄色嘢？啊啊，会扣血噶 ！Oh no！ 所以话咧。好似我咁嘅人类上到太空，好快挂漏尘。好，继续啦，又再出去啦。哇，咦？同埋我发现，哇，原来啲星球离我哋好近嘅喎，咩料啊？你见唔见到？你见到个星球？个星球近到直头好似喺隔篱啫。诶，呢度其中个飞船散落一地嘅嘢啊！诶，见到水下推进器嘅碎片，但我攞唔到噃。這個呢个咧，啲碎片全部都攞唔到噶噃。我教授周围有啲特别嘅声音，好似啲鱼，系咪啲鱼叫嘅声音啊？哎呀，系嗰啲啊，嗰啲绿色嘢，唔好行近佢。石英，咦？呢只咧，大珊瑚管，哇哇！哎哟，呢度睇嚟。会浸亲嘅，快出翻去先，暂时。哇，救命！听嚟我哋第一集净系揾材料都几系嘢啊。哎，有好多石英啊 ，OK 啊 ，OK 啊，执石头。哎，有钛啊，酸性蘑菇。OK， 呢度唔会有啲咩特别嘅恐怖怪嘢噶嘛？哇哇哇，咩声 ？Oh oh oh no oh no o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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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, oh 爆炸嘅条鱼色，哇咩料？条鱼色爆炸嘅。边度有硫酸？哇哇咩声？又嚟喂 ！No no no！ Don't come！ Don't come！ Don't come！ You stupid！ 乜呢个世代嘅所有生物一生出嚟就向住我自爆嘅？我见到啦，原来呢啲哎呀呢啲自爆位有嗰啲硫磺嘟嘟噶，咁所以如果冇估错，我系头先都引爆咗下嗰度，应该仲有噶。哎呀，但我嘥咗啊！咦，气囊都整得咯，增加浮力嘅，跟住我哋要整焊接器。太哎够啦，够晒，走得。哇，睇嚟而家应该都晏昼咯。佢真系有时间观念喎呢只 game。而家我哋要做嘅就系整个焊接工具。呢度焊接器 ，yes。哇，成功咯！自己亲手制造嘅焊接器啊，点样整咧？跟住，哎哟，做咩？啱啱我用嘅手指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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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 ，yes。我 online 啦，修理埋呢个先。诶，用到无线电添，仲可以播紧急嘅求救信号。好啦，而家基本晒所有嘢都维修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暂时呢只船就搞掂咗啦，状态确定，重新上线。而家暂时就失败系呢个无线电通讯啦，即系联络唔到人啦。好啦，我谂暂时今集我哋拍住咁多先，系啦。如果大家仲想睇我玩呢一个 Synaptica 嘅话咧，咁啊欢迎大家 like subscribe 话俾我听啦，咁同埋记得揿埋个钟键，出片就准时可以睇。可能下一集我哋整嘢更加大、更加劲嘅嘢，去深海探险。我系波子，下一集再见，拜拜。